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收聽 Bilibala Talk。咁今日咧睇到篇 article 咧就幾有趣嘅。咁佢就話咧用洗衣機嘅出產咧嚟到去 determine 呢個房地產嗰個走勢。咁你知道咧就係每一間屋咧，尤其是每一間新屋咧，都要一部洗衣機嘅。咁如果洗衣機嗰個出產咧係低咧，咁就代表咧嗰個屋嘅新屋量咧就會降低啦。咁所以咧佢嗰個數據就話咧，咁過去咧喺2月嘅時候咧，嗰個洗衣機嗰個生產跌咗。咁咧亦都睇到喺2月份嘅時候咧，有唔少嘅國家咧，佢就出咗一啲管制措施嚟去防止咗，至少有63個 city 啦，包括埋譬如溫哥華啊，啱啱呢個多倫多啊咁樣，咁就嚟到去出咗啲管制措施，就係管制嗰啲外國買家嚟去買嘢。咁樣因為咁嘅緣故咧，咁樣所以咧呢個洗衣機出產跌咧，就反映咗樓價咧應該咧就冇人行啦。咁嚟緊咧都會下跌。咁呢個咁嘅數字咧，其實都幾有趣嘅。咁樣能夠透過另一啲嘅途徑嘗試去揾出呢個樓價嗰個走勢啊，各方面。咁但係咧呢個數字咧，我覺得咧係有少少魚目混珠嘅。咁個原因咧係因為OK， 就算係咁樣 make sense 咧，呢個咧純粹反映咗個新屋嘅嗰個嘅交易啊，各方面啦，就唔反映到二手市場嘅。咁第二樣嘢就係咧，新屋你入伙嘅時候咧，先至會買洗衣機噶嘛。咁但係咧，你買新屋咧就唔係嗰個 moment 嚟到去買嘅，你係可能講緊買樓花係1年、2年，甚至乎幾年前咧就已經買咗，然之後咧你係最近咧先嚟入伙嘅。咁既然係咁嘅時候咧，呢個數據純粹咧只可以反映咗2年前嗰個新屋嗰個嘅開樓盤個銷售嗰個嘅情況，再加埋咧呢個咧係要睇個走勢，就唔應該睇1個月嘅。咁所以咧呢個咁嘅 measurement 咧，就絕對唔能夠反映到2月嗰陣時，或者3月，甚至乎而家4月出台嘅一啲政府嘅管制措施咯。咁講翻去多倫多嗰個管制措施啦。咁最近啱啱出台嘅咧，就係呢個佢同樣好似溫哥華咁樣，就有一個15% 嘅外國人買樓就受到管制啦。咁佢當然有少少嘅 exemption 嘅。咁跟住然之後咧，佢就有一個租金嘅升值嗰個嘅限制。咁而家暫時都未完全 finalize，咁佢究竟係2.5啦，定還是 lock 喺呢個 inflation 每一年嗰個加幅咧？咁但係咧究竟呢個有冇成效咧？暫時因為出咗台個零禮拜，仲未知道啦。咁但係你會睇到其中有幾個 factor 我哋值得留意嘅。咁第一樣嘢就係佢嗰個 foreign 嗰個15% 咧。咁既然而家我哋有跡象睇到溫哥華嗰邊咧已經係反彈緊㗎啦，咁即係話個成效不大啦。咁第二樣嘢咧就係喺多倫多揸住外國籍嚟去買樓嘅嗰啲嘅買家咧，相對喺溫哥華嚟講係少好多。咁如果係咁嘅時候，個 impact 究竟會有幾大咧？咁另外一樣嘢就係租金嗰樣嘢啦。咁其實租金管制好多時候，你唔俾佢加價啫。咁我唔需要加價，我咪租2年，立咗條約，跟住咪掟嗰個租客走，咪再換個，咁我咪可以加價咯。咁當然會煩好多，同埋又要俾多啲，又可能要 vacant 啊咁各方面。咁如果我真係要加價，我可以咁做啊嘛。咁當然咁樣亦都會有一個對於 condo 嚟講，個升值係會有嗰個阻嚇作用。咁但係對於 house 咧，通常人咧就係買咁樣咧，就未必有嗰個大嘅用處啦。咁當然佢如果出一個管制措施，就係如果嗰間房屋丟空，咁就要立個丟空嘅額外稅，咁就可能會阻嚇到一啲炒賣。但係咧，究竟佢點樣嚟到去執行嗰個法例嚟到去究竟係 honor system 自動投案話我間屋丟空啊咁樣，
定還是佢係會派人嚟到去 check 咧？咁如果派人 check 咧，個監管成本係超貴㗎，咁所以呢樣嘢咧就難出台嘅。咁但係咧睇翻過去嗰個幾兩個月嗰個討論咧，似乎政府咧係嘗試做某一啲措施，再加埋佢打嘴炮嚟到去嘗試令到嗰個樓價嚟到去降溫咯。咁但係我自己暫時目測或者睇翻，譬如佢成個市場嚟講咧，係令到個升幅阻慢咗，同埋可能有少少降價嘅。但係我之前話可能劈走咗過去3個月嘅升幅，可能都要講得太過激進，可能最後尾係純粹令到3月個升幅跌翻落2月。That's it。咁當然要再睇多啲數據，我先至能夠肯定啦。但另一個有趣嘅肯定就係咧，咁喺呢個 Elgin Mills 同埋呢個Leslie 嗰度咧，有個樓盤叫 Richmond Green。咁佢未開盤之前咧，就排咗成萬甚至乎2萬隊咁樣。咁for some reason 咁就變咗2條隊出嚟排。咁於是咧，你知啦，即係有啲人就話：喂，我先喎，跟住就話：喂，你咩先啊？我排呢條隊先喎咁樣。咁於是搞到咧就打交，於是咧要警察出嚟調停。咁調停完之後咧，啲警察嚟到咁啊，大家都話：哎，我哋好 friend 嘅其實咁樣。咁點解尾調停完之後咪再打過？咁搞到發展商咧要臨時轉換地方咧嚟到去銷售。咁但係咧 regardless 啦，轉換咗地方啲人個撲到去個新地點嗰度，嗰個樓盤咧都係2個鐘頭咧內賣晒。咁你話哇，點解2個鐘頭賣晒？係咪真係好咁大隻蛤乸隨街跳咧？已經 after 咗嗰個管制出台㗎咯喎，唔係佢1.4 mil 起，仲要咧佢嗰啲起咧係一個 townhouse，就係1700尺以上嚇。咁喂，1700尺喺加拿大嚟講係鬥緊㗎啦。咁即係佢都可以賣到140萬咁樣，咁啊真係好誇張咯嚇。咁所以即係個樓價會唔會即係我諗佢未必會升得咁誇張，好似3月咁咯。咁但係佢想令到佢跌咧，暫時嚟講都好困難嚇。咁另外有啲數據咧，亦都睇到就係其實而家個 saving rate 同 deposit rate 係好高而嗰個投資嘅出路好少嚇。你諗下債券而家講緊係得厘幾兩厘息，咁所以而家啲人話儲錢唔係一個 problem， 但係 retirement 已經係一個好大嘅 problem， 因為咧就算你儲嗰啲錢，你又唔知投去邊。而投出去啲地方又回報唔高，咁呢個亦都解釋到點解咁多人會抌晒啲錢落去買樓。咁再加埋加幣低啦，而家又跌咗啲啦，而家對美金係1.35啊。咁有好多人會覺得買加拿大樓係個 discount 咯，你升10%，但係你個匯率跌10%，對佢嚟講都係打和啫嘛。咁樣所以佢可能會覺得抵。咁但係當然呢個底嗰個心態唔係純粹係一個外國人覺得嘅心態啊，而係一個住咗喺多倫多，但係佢有人民幣或者有港幣喺海外嘅人，佢都會覺得抵。咁嘅時候佢就買，而佢唔需要俾個15% tax。咁嘅時候佢咪會炒高咗個樓價咯。咁今日講到呢度，多謝大家收聽。